行過路過唔好錯過 LEST2。你好，我係 Sir Lam，歡迎嚟到 LEST2。你人生中有冇咁嘅經驗啊？上課最恐怖嘅唔係考試，係老師講緊嘢，突然間好溫柔咁睇住你，跟住同你講呢題你嚟答下。你個人仲坐喺度，但係魂魄都飄在外太空啦。大個之後仲慘，老細開緊會，問大家有乜意見，然後好溫柔咁望住你。同一把刀換個場地同場景，現場通常有4種人嘅。嗱，第一種搶答型，阿 Sir，我哋追求學問嘅必須要忠於事實同埋理論嘅真相嘅。阿 Sir 都未講完啦，佢隻手已經舉起咗㗎啦，答唔答得準都唔緊要，最緊要係氣勢磅礴啊！第二種搞氣氛型，阿 Sir 積積個伏積積。呢個問題我諗極都唔係好鬼識啊！其實佢都唔係咁幽默嘅，只不過係偷緊3秒鐘嘅壽命嘅啫。第三種裝死型，佢低頭扮溫書，攞支筆篤下篤下，佢人生目標好簡單嘅咋，平安活到落堂啦。第四種腦裏邊已經開始寫緊論文㗎啦，阿 Sir。呢個問題本身都有一個好嚴重嘅內在問題，所以我哋絕對唔可以妄下判斷，一定要一步一步抽絲剝繭去揾出佢個道理嘅。嗱，佢唔係唔識，而係佢覺得定義唔清、條件不足、樣本太少，係唔可以亂答嘅，因為咁樣好容易侵犯咗係神聖而不可分割嘅完美名聲啊！所以老師問一題問題，佢都好想準備一份論文㗎啦。所以你睇到啊，人哋好容易幫你貼標籤嘅，外向內向社恐學霸 hea 啦，諗太多啦。但係問題係喺呢個標籤下低，仲有另外一個嘅你嘅喎。你唔係單純驚老細點名，你可能係驚答錯，怕語，驚俾人見到，或者驚自己答得唔夠完美。我同你準備咗一個小小嘅 LEST2 內耗測試，唔係幫你算命，唔係診斷，純粹幫你睇下你個腦裏邊長期開緊會嘅有邊2個人嘅啫。想試下嘅 video 下邊有個 link 㗎啦。講得準嘅翻嚟俾個 like 咯，講得唔準嘅翻嚟都好少唔準㗎啦。但係真係唔準嘅，冇翻嚟大家再傾下咯，好唔好？我係Sir Lam，下次大家再傾，拜拜。